咁大家如果咧你哋想知依個喺邊度買，就係依隻款咧就係之前就係喺玩具反斗城買，但係佢有隻韓國版就係喺 Circle K 有粉紅色同埋藍色嘅 Circle K 嗰度就可以買。佢呢度咧，大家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就可以聽呢粒糖入邊嗰個音樂嘅。咁如果你哋想 scan 嘅話，就呢個 QR code。因為驚你哋聽唔到，所以我俾大家 scan。focus 唔到。就係咁樣。咁佢呢隻糖咧就應該叫 Tasty Sounds 嘅 Audio Lollipop。Listen to music through your mouth. Get this feeling。佢有寫 warning 啊，咁大家佢又寫住話有 small parts 嘅，咁佢就建議4歲以下就唔好食嘅。點解佢呢度有支糖，但係咧隻熊又食緊一支，咁奇怪嘅。嗱，大家你哋都知道我有5×5嘅扭計骰啦。咁其實我唔識扭噶嘛，但係大家你估唔估到做咩啊？就係5×5，我琴日自己學識咗，然後成功咗，但係我 edge parity 唔識嗰步驟，跟住我就自己上 YouTube 學，跟住寫咗張edge parity 嘅 formula， 咁我就而家就識扭5×5啦。咁其實大家如果你哋識扭5×5咧，你哋都可以扭6×7、7×7、8×8、9×9，去到21×21嘅。咁大家其實咧6×6嘅方法咧就係你咧好似4×4咁樣扭一個每一個嘅4粒嗰個中間，之後咧你再扭佢側邊嗰啲，你 pair 完，跟住你就用5×5個方法pair 側邊，之後你就都係好似4×4咁樣 pair 側邊嗰2粒先，跟住再用5×5嘅方法 pair 上面嗰上下2粒咯。咁其實好容易㗎。有冇諗過食下糖，跟住你唔覺意就咁樣又咁樣食佢，跟住就無啦啦大家支棍咧開始出緊嚟啦，大家你見唔見到呢度有突咗出嚟，支棍就開始突出嚟啦。我嘅目標就係舐咗支棍 ，everything else later。
大家我覺得有啲奇怪，因為咧其實佢成粒糖都慢慢縮細緊，但係咧你哋一開始有冇留意到我講緊嘢嘅時候咧，佢咧支棍咧係偏向冇紅色嗰邊，唔知點解，定係佢哋想我哋最尾先食到紅色嗰個，咁就有味啲咯，我唔知。總之我而家仲係舐緊嗰個嘢。大家我 make a stop for the 5:5先啦。我覺得咧，其實應該你哋越嚟越出咧，震得越勁。係啊，震比頭先震多咗，震勁咗好多。咩？睇嗰個扭完啲 centre， 腳啲中間啊！我粒5:5就嚟飽。佢 cut 咗落去啊！蒸翻好啦，大家。咁整完呢個同埋舐好咗呢個，再同翻嚟大家。大家我差一個 U 翻就得噶啦。頭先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咁樣，就咧呢度抹開咗，然後呢粒咧，我中指掂嘅呢粒咧飛咗插咗落呢兩粒中間，跟住咧我就要慢慢褪佢出嚟。但係大家小心唔好太暴力，因為如果你哋太暴力咧，整爆咗咧，你又要好近咧，佢就爆喺你塊面嗰度啦。大家咁。咁大家就嚟食完咧，再真係就嚟食完啦。